哇！你睇下，我叫阿姐屋企，你睇幾大個花園，我哋種草啊，俾我種晒菜啊，係咪先？你搞錯，我哋種草啊！你話幾嘥？你睇幾大笪地？哇！又有樹遮陰，冇得傾。嗰邊種薯仔，種番薯，種南瓜，哇！種乜都得啦。咁大笪地，你搞錯啊！我哋打千秋啊，我哋掛燈籠啊，撞鬼咯！哦，不過呢條靚，啲蘭花仲得靚啊！哇，呢個好靚，呢個靚，玫瑰，哇，好晒啫！嗱，呢度可以種花，底下可以種菜啊嘛。你話得聽先？對啊，阿姐，呢度種花，底下種菜啊嘛。呢度咧就係我老公最中意睇得到嘅啲，個鏡頭影都冇咁靚啫嘛，佢好靚，粉紅色一畫一畫咁。我老公最中意咧，坐呢度飲咖啡，然後就食煙。有陣時我哋兩公婆咧去呢度小食。咁6點到7點咧就係咁嘅。佢唔淨止呢度啊，嗰邊都係粉紅色噶。佢成個日落咧，呢度成幅啊都係粉紅啊，有陣時係橙色嘅，好靚噶。呢度係我哋兩公婆最中意坐喺度咯，得老公啊，真係。所以話你真係人真唔需要好多嘢，你就係需要，其實真係需要有個人同你一齊去欣賞呢樣嘢咯。